喂，幅畫賣俾我啦，幾錢啊10萬蚊就賣。？10萬邊個寫㗎？係個係古董喎，係古董啊！送俾我嘛？你睇你賣到幾多成俾到送俾你？係咪啊？係係啲咩皮啊16年啊，17年啊。一你個後嘢寫字啦，有得吹水，呢係上一年㗎。梗唔係啦，我哋先知啦。佢幾錢啊？起碼都1000蚊㗎。啊1000你唔好話大聲，唔好嚇我。你都嚇我，1200蚊嘛，冇錢。快啲啦，滾開啲。嗰啲幾錢啊？最少1000嘅。唉，唔抵啦，錢唔夠實力啊！下次佢攞把刀嚟執我，唔夠實力。喂，幅畫賣俾我啦！琴福啊，琴福幾錢啊10萬蚊就賣。？10萬邊個寫㗎？你仔話同你買啲皮琴福幾錢啊？幾多錢都唔。幾錢都唔賣喎，算數唔好聊㗎啦，唉走。喂，嗰個福咧，下邊福啦，琴福啊幾錢啊？全部都睇嚟哇，全部都數。全部都唔賣嘅，福啊10萬都唔賣喎，哇！我唔知計，你就幫我哋開隻計。哦，計你又幫你計，我啊中意捉你嘅計。你想買幾多錢咧？你幾錢買啊？等我問老豆閪幾錢咧？好，你問老公先，好問老公先。你問佢邊個畫噶啦？佢唔係求其請嚟啲阿 K 阿李畫㗎。冇你話人哋阿 K 啊，我哋話全部。全部邊個畫㗎？冇，你話冇送㗎係咪？我哋話唔係買啊，唔係送啊。冇賣都唔賣。又唔賣啊？唉，又唔賣算啦。唉，又唔賣。下次，唔好聊佢啦。下次聊佢值錢，佢以為值幾百萬啊就。